喂，你哋好。OK，有聲啦。喂，大家好啊，係啦，又嚟到我哋宏斯慈善基金葵涌社服務處每個月係啦，我哋嘅直播空間係啦，歡迎大家嚟到呢度同我哋一齊去參加今次嘅呢個我哋嘅直播啦。咁樣啊，身邊有一位喺新一年陪伴我哋嘅同伴入咗嚟，陣間再介紹俾大家先。喺呢度咧，祝大家尤其是小朋友啦，新一年啦，咁啊學習順順利利啦，咁啊心想事成啦，身體健康啦，係啦，咁啊好啦，咁係時候同大家介紹下啦。我身邊呢位，大家見唔見到？我哋坐嗰啲好嘛？好，見唔見到啊？大家係啦，有啲人我哋兩兄弟嘅。嗱，咁我就覺得咧，冇乜所謂嘅，係啦，你有介紹下自己先好唔好？好啊，係啦，好咁啊，都仲有介紹下先啦，係啦，咁我都係宏斯嘅同事啦，我啱啱喺另外一間單位調過嚟嘅同事嚟嘅，我姓鄧，你可以叫我 Sam 哥哥都得嘅，係啦，咁啊都嚟緊新一年啦，2026年都同大家一齊參加啲活動啊，做下啲活動俾大家啦，好唔好啊？係啦，咁我哋都嚟緊都會有啲唔同類型活動都會見到我嘅，喺中心都見到我嘅，係啦，咁都可以同我打聲招呼就得㗎啦。係啦，我哋宏斯葵涌嘅團隊越嚟越多啦，係啦，越嚟越多人參加我哋一份子啦。好，咁我哋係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開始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新一年嘅，即刻話我要抽獎啦，係咪？咁啊，抽獎咧實有大家份嘅。不過咧，抽獎就我哋差唔多直播完之前啦，我哋會公佈一啲資料俾大家，係啦，大家陣間留意我哋最尾嘅抽獎題目。咁咧之後咧，大家喺抽獎嗰度咧會喺邊度回覆翻我哋咧？嗱，我哋會喺 YouTube 嗰度咧出翻段片出嚟嘅，我哋會開放俾大家留言。咁大家記得喺入邊留言就得㗎啦。咁咧，我記得係要登入嘅。咁啊，我諗喺香港地，我哋都要熟悉下用 YouTube 呢個媒體啦，去睇一啲影片啦，或者係資訊發放嘅。咁我哋主要呢個平台咧，都會用 YouTube 作為一個我哋叫發布呢個資訊嘅平台啦。所以大家盡量喺上面留言啦。咁當然啦，我哋同步都會去埋 Facebook 嘅呢個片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喺 Facebook 見到留言咧，我都會計大家數嘅係啦。不過大家最好習慣下我哋喺呢個平台上面留言啦，好唔好？係啦，同埋大家平時睇片都有好多噶啦，係啦，我平時咧都揸住個電話係咁碌就一萬噶啦，係啦 YouTube，咁啊係啦，所以咧係啦，大家可以熟習下先，咁啊，不過我哋要做一個電郵地址啦，就好似 Google 咁樣，係啦，咁啊有需要我哋下次可以再教大家去點樣做呢樣嘢，係啦，咁都係啦，咁啊都係一個比較香港常用嘅一個電郵嘅地址啦，Gmail 咁樣係啦，咁佢可以做晒好多嘢嘅，你哋可以做一啲攞嚟做雲端嘅上載又得，係啊，攞嚟睇片又得，係啦，咁啊做一啲表格啊，好似我哋平時報名表，大家用 Google Form 又得，係啦 ，OK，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學下嘅，咁我哋下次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可以睇下會唔會有啲班可以教大家咁樣，係啦。咁啊，最近咧都有啲非常多嘅新嘅資訊出現咗啦，咁啊，例如咩急症室收費啊，咁樣大家最近有冇咩困難啊？喺呢個急症室使用上面，嗱，我就見到好似話少咗好多人嘅，係啊，但係唔知而家過咗一排嘅狀況係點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如果屋企有長者又想了解下一啲急症室嘅收費嘅減免咧，可以去HA Go。係啦，即政府嗰個 Apps， 咁啊應該醫管局先啱，係醫管局嗰個 Apps 係啦，可以睇翻呢個詳情，入邊如果有啲申請嘅資訊，大家喺入邊揾到嘅，係啦，咁啊了解多少少先去做申請嘅動作啦，係啦，費事陣間大家可能個資格未必夠嘅時候咧，咁就冇辦法啦，咁樣係啦，而家現場係聽到我哋講嘢，我睇下先，我夠嘅時候咧 ，OK 聽到嘅。係啦，好，我驚太耐冇直播過，陣間唔記得咗直播嗰啲聲出嚟。OK，嗱咁啊，另外一樣嘢就係1月25號安全帶啊，大家留意翻，係啦，咁啊記得25號開始咧就會真係罰款噶啦，係啦，希望大家咧就唔好跌入嗰個5000蚊同埋入獄3個月嘅陷阱，係啦，咁啊記得搭車咁啊綁安全帶啦，係啦，咁啊好，另外咧大家望到我哋上面有兩個喺呢邊有兩個 QR code。咁呢兩個 QR code 咧就係我哋一個就係安卓版本同埋我哋iPhone 版本嘅呢個會員 app 啦。大家登記咗之後咧，喺上面就可以參加我哋好多唔同嘅活動。咁我哋報名咧，我哋都會喺上面開放俾大家去報名。咁啊，大家多多支持啦，咁樣。
好啦，嗱咁我都分享下啦，因為最近咧，我阿鄧生都同我講嘅話，咦，為最近有啲升中嘅一啲活動出現咗咯，即係其實差唔多截止咯喎，咁樣智人派位啊，係啦，申請要派位啦，係啦，申請係啦。如果大家升中上面有咩問題，揀邊間學校嗰啲咧，就唔使問我嘅，係啊，嚟到我會提供一啲學校嘅一啲升學嘅點樣嘅選擇俾大家，係啦。不過就唔會講學校俾你聽啦，係啦，到時大家自己去分析咁樣咯。我哋嚟緊最近15號咧，我哋會有一個朝早有排傾嘅活動，15號朝早10點鐘，係啦，咁啊大家記得留意下個時間咯。如果家長有興趣咧，可以過嚟同我哋一齊傾一傾啦。我哋現場會有啲唔同嘅阿媽喺度，係啦，佢哋有啲係大學嘅小朋友嘅家長，有啲係中學嘅小朋友嘅家長，亦都有啲幼稚園甚至小學嘅家長。咁佢哋會同你哋一齊傾一啲唔同嘅資訊啊，話翻俾大家聽。升學有啲咩要留意係啦，或者小朋友喺呢個成長嘅過程入邊，哇有啲轉變，我唔係好識處理，係啦，可以大家一齊去分享下，分享下，交流下，冇錯啦。咁我都會提供一啲資訊俾大家嘅，等大家可以喺呢個方面容易啲去處理咁樣，係啦。咁啊上次咧，我記得同佢哋分析過升學嘅一啲價錢啦，係啦，即係升學要用幾多錢，係啦，小朋友升到中學用幾多錢，同埋佢哋要幾多咩啊？嗰啲可能家長都有啲心理準備噶嘛，係咪先？咁呢啲我哋會同你哋去傾咯，咁樣等你哋可以有多少少嘅準備，去等仔女升學嘅過程入邊咧，就開心啲啦，咁樣。OK，咁啊嚟緊天氣都會凍啦，咁但係咧，我哋上個星期咧，我哋去咗南丫島一日遊啊，帶住啲唔同嘅家長，係啦，咁啊啲家庭去咗南丫島嗰邊玩，咁我哋去咗個魚排上面好特色嘅活動咁樣，係啦，咁啊啲小朋友都好開心好興奮啦，去釣魚咁樣，係啦，如果嗱，所以大家咧就留意緊貼我哋活動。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安排多啲精彩嘅活動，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嘅，好嘛？咁就嗱，咁咧陣間咧，我哋咧就會會舉辦抽獎啦。不過呢個我哋安排到最尾先。好啊，係啦，係阿同事你叫咩名話？Sam 哥哥，Sam 哥哥係啦，大家記得呢個名咯。係，OK，好啦，咁我都開始介紹下啲婦女嘅活動先。係啦。咁咧嚟緊咧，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安排啦，尤其是我哋媽媽嗰邊啦，因為都知道大家咧其實咧可能喺屋企啦照顧小朋友之餘咧，咁嚟緊咧嗰個想俾翻即係一啲活動安排俾大家去放鬆下，同埋係可能參加下我哋一啲社區嘅活動啊咁樣。咁嚟緊咧我都 show 俾大家睇下先啦，等等。呢個咪係 OK 嘅，好。嚟緊咧，我就會分享一啲活動俾大家啦。嗱，第41頁睇下先啦。OK，好，我哋咧嚟緊咧會同咧 ERB 佢哋咧有啲活動嘅合作。咁啊，麥理浩夫人中心佢哋咧就幫手安排啦。咁咧我哋就會做一啲咧類似職前嘅一啲學習嘅課程。係，佢睇唔睇到嘅咧？Sorry，係唔好意思，頭先原來瞄咗個聲。
係啦，嗱呢個就係 ERP 1月嘅活動啦。咁啊，我哋咧嚟緊咧會有啲試讀班俾大家。咁大家咧其實嚟到中心咧就會我哋同大家一齊上堂啦咁樣。咁1月我哋會同大家去探討下珍珠嘅班係啦，認識珍珠點樣去做一啲工作啊，關於珍珠嘅一啲可能飾物啊嗰啲。咁咧就另外咧3月咧就會有一個培育嘅訓練，咁就會咧同大家講下，喂我點樣做培育啊？同埋有啲培育有咩要注意嘅事項咁樣咯，係啦，咁都要有呢個嘅活動。OK， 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早啲打電話過嚟報名啦，因為咧我哋其實名額有限，先到先得嘅啫，係啦。OK， 好啦，咁啊跟住下一項啦，我哋嚟緊咧就好揾翻40頁先，唔好意思太多頁數，係 OK。係啦，唔知大家有冇見過我哋咧中心咧有好多媽媽咧喺我哋嘅活動室嗰度啦，咁啊車衣啦咁樣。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去學嘅咧，我哋其實咧就以下日期咧，我哋就會開始有啲活動俾大家係啦，咁去學習點樣去車衣嘅咁樣。咁就嚟緊咧，我哋1月5號開始，其實已經開始咗噶啦，係啦。咁我哋每個月咧會有啲恆常嘅日子啦，會俾大家去做翻個衣車啦咁樣嘅訓練。係啦，咁我哋現場都有啲媽媽喺度教大家點樣用嘅，所以如果大家唔識唔緊要嘅，係啦，嚟到去揸住，譬如可能揸住你堆皮，揸住你啲小朋友要改嘅衫，係啦，要放嘅褲腳，係啦，嚟學就得㗎啦 ，OK， 係啦，咁因為我哋啲媽媽咧都係一手一腳咧跟住師傅啦，慢慢去學佢點樣去做，咁咧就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即管過嚟試下，係啦。咁啊，當然啦，我見到佢哋平時都會做好多啲飾物啦。咁上門嘅時候咧，都一齊大家探訪嘅時候，俾啲社區嘅長者啊咁樣，咁啊關心翻佢哋。咁啊學到嘢又幫到自己，幫到人哋，咁啊係啦 win-win 就雙贏啦。咁所以大家得閒就過嚟學下咯，咁樣。OK，咁啊另外就係 C 加 KOL，佢話邊有啲崩潰添，轉一轉先。好 C 加 QL，OK， 嗱，大家咧喺通常咧，大家見到我哋而家直播緊啦，咁大家就話：，喂 QL 好得意喎，係咪啊？平時有冇見過啲直播帶貨嗰啲啊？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直播帶緊呢個活動，係啦，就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唔同嘅一啲學中心嘅資訊。咁嚟緊咧，我哋就會有 C 加 QL。係啦，咁咧就其實都開始緊嘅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想學多少少拍攝或者係一啲簡易可以用嘅 Apps，去令到你嘅段影片咧，或者你嘅家庭影片更加有質感咧，就可以即刻嚟呢度去參觀，係啊，去試下去學呢樣嘢咁樣。咁我哋都會即係我哋都會現場教你哋點樣用啲器材啊，同埋點樣去做段你哋覺得比較好睇嘅片出嚟啊，或者同大家探討下有啲咩拍攝嘅一啲我哋技術可以去做下一啲記錄我哋生活嘅嘢，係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做到啲片咧，係可能大家分享下大家去平時活動嘅時候幫手啊咁樣。咁我哋都會同大家分享去社交媒體咁樣咯，係啦。咁啊呢個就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就係啦。咁啊另外咧頭先講過啦，我哋最重點咧就有一個我哋叫朝早有排傾嘅活動，係啦。咁啊俾啲我哋嘅婦女們係啦。尤其是你哋讀緊小學啊，或者係升緊，或者係準備升中嘅，面對緊升中小朋友啦，一啲知識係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其實咧唔好介意去即刻問問題嘅，係啦。其實你哋而家有都可以問問題㗎。要報畫畫班，要參加抽獎嗱，報畫畫班就快啲報啦嗱。中心其實已經開始陸續報緊好多唔同班嘅，係啦。咁啊，你哋記得咧報嘅時候咧，記得都打個電話上嚟睇下仲有冇位先啦，咁樣好冇？係啦。咁啊。另外就係留意 App 上面，喺 App 上面記得提早預先撳咗 App 上面嗰個掣，係啦，嚟緊報名咧你就會快人一步噶啦，好冇？係啊，點解我會咁推薦大家用 App 咧？就因為你報嗰邊，我哋可以即刻知道啊嘛，係啊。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就講翻先，朝早一排傾嘅活動咧，其實咧就已經開始咗噶啦，嚟緊15號同大家再次見面，係啦，朝早10點半到11點半，咁我會同大家講下啲唔同嘅升學知識啦，咁啊嚟緊。16號就應該截止啦，係嘛 Sam Sir 係啦，咁16號截止，咁大家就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去我哋一齊傾一傾，
有啲咩嘅選校嘅大家嘅好想去關心嘅嘢啦。OK， 係啦。嗱，今年義工大學咧，我都今年成功招募咗好多唔同嘅家長啦。係啊，嚟緊下年嘅6月度啦，我都希望邀請咧唔同嘅一啲我哋嘅媽媽啦，或者係我哋嘅身邊有興趣有意參加我哋義工服務嘅一啲朋友仔，我哋一齊去嚟參加義工大學。係啦，今年佢哋已經開始陸續進行緊活動啦。係啦，嚟緊新一年我哋要6月，我哋就會開始招募。咁咧有興趣，我哋一齊參加一個開學禮，然之後去到唔同嘅社區活動，最後我哋一齊去做畢業。嗱，咁呢個活動咧都係葵青區嘅一個傳統嚟嘅，係啦，咁都好多年㗎啦，咁樣大家如果有興趣咧，早啲快啲同我哋登記咗先，係啦，我哋到時就可以直接加你嘅名入去啦，咁樣。OK， 好啦，咁通常咧去到呢個時候咧，啲阿媽就覺得哇，仲未講到小朋友嘅活動嘅，咁我哋到幾時先講啊？咁樣嚟緊小朋友嘅活動梗係多啦，因為就係多，所以我先慢慢講。不過有幾個重點嘅。重點嗰啲咧，我就跟阿 Chloe 姐姐咧，佢就 mark 咗啲重點俾我，咁我就 show 俾大家睇下啦。好，朝早有排傾，等我刪咗先。好啦，好，最近講起 Chloe 姐姐咧，通常都會同佢講起話Chloe 姐姐最叻係咩啊？玩電子鼓咯，係啦，表演啦，係咪？咁見親 Chloe 姐姐，但係通常都同呢類有關係嘅。咁Chloe 姐姐咧最近咧就帶住我哋小朋友一齊學打鼓，係啦。咁佢就買咗一套電子鼓翻嚟啦，咁就會駁落啲 Apps 度啦。咁小朋友打嘅過程咧，咁會跟住佢跌落嚟嘅一啲音符啊嘅嘢，咁就可以敲擊翻唔同嘅位置。咁我見到都好叻，啲小朋友都可以輕輕打到唔同嘅一啲節奏出嚟。咁所以咧嗱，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快啲報名啦，因為 Chloe 姐姐咧就唔知幾時要截止啦，係啦，咁快啲報啦，因為名額就有限嘅 ，OK。咁就睇先，聖誕已經過咗啦，聖誕齊歌唱已經過咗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嚟緊，係啦，推銷下先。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咧？啟德嗰邊咧，我哋有個超音鼠嘅，撳唔到嘅。等我一陣。好，喂 ，OK， 好，大家唔知有冇去過超音鼠啟德嗰個運動館咧？係啦，入邊有啲咧唔同嘅一啲遊戲嘅體驗啊，同埋一啲係叫咩啊？係運動相關嘅，好似係咪？係啊，嗰度係啊。玩啲咩嗰度？嗰度玩啲有啲唔同類型嘅運動嘅項目咁樣咯，即係大家互相競技咁樣。OK， 係啦，因為我都未去過，我都未去過，係啦，但我見到啲畫面咧就非常之吸引，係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快啲掃到 QR code，快啲報名，喺另外 app 度撳定先，係啦 ，OK， 咁我哋咧就會按住嗰個。大家對於活動嘅參與啦，係啦，參與程度啦。如果大家多啲參與嘅，我哋咪會俾多少少嘅機會大家去到唔同嘅地方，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記得見到嗱備註啦，Chloe 姐姐特別備註，凡咧報名參加咗咩班咧就可以優先報名喎。咁大家記得快啲早啲參加啦。另外咧呢個活動咧，同陣間我哋介紹嘅一個活動咧，就大家只可以揀一樣嚟參加嘅啫，因為咧始終名額有限啊，咁我都想俾唔同嘅小朋友可以多啲機會去參加下唔同嘅活動啦，咁樣，所以咧超音鼠呢個活動咧，同陣間我哋 AIA 嘉年華同學咧係只可以揀一個啫 ，OK， 係啦，咁大家記得揀下到底想要去邊個活動咯，係啦 ，OK， 咁睇下先 AIA 個活動係。睇先，我望下第幾頁先啊。係啦，咁嚟緊我哋直播咧，其實 keep 住每個月都會有嘅。咁我下次再邀請唔同嘅同事一齊過嚟一齊傾下咯。係啦，等大家認識下我哋中心嘅同事。大家好，我係初哥哥，我唔記得介紹自己添。係啦，我到而家先介紹自己。係啦，咁喺邊度咧？揾到啦。好鬼大張啊！呢張OK， 嚟緊我哋 AIA 嘉年華同學日又舉行啦，我哋每年一年一次係啦。咁上年咧，我哋就喺12月22號嗰日
係啦，咁啊同大家去咗呢個開幕禮，係啦，咁就有啲好好玩嘅活動啦，同大家一齊經歷咗。嗱，今次咧我哋都會去呢個 AI 嘉年華，咁啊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咧去玩足全日啦，咁樣，咁啊大家希望如果有興趣咧，咁就快啲去報名參加啦。OK，咁啊我哋咧就會按翻頭先嗰個位啦。如果大家兩邊活動都報咧，咁我哋就會抽籤噶啦，即係同超音鼠嗰邊一齊撞嘅話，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大家咧踴躍啲參加，同埋大家報多啲中心嘅唔同活動，咁我哋就會更加多嘅機會參加咯，好唔好？係啦。咁啊，呢個活動咧就我哋會玩全日㗎啦，基本上係啦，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快啲早啲報名啦。OK，好，咁啊，仲有啲睇下仲有啲咩特別嘅活動先，妹姐姐要我特別交代俾大家嘅。嗱，另外咧嚟緊咧，阿等 Sir 啦，陳 Sir，sorry， 陳 Sir， 係啦，陳 Sir 拜託我特別幫佢講嘅一啲活動安排，咁就係呢個積木小大人。咁咧等阿陳 Sir 咧就自己開咗啲小組啦，咁啊同小朋友做下積木嘅訓練。咁啊，如果大家對於 LEGO 有興趣咧，砌下積木嘅話咧，可以等小朋友發展下自己嗰個思維邏輯啦，同埋佢哋自己創意技巧咧，咁啊有興趣就去報名啦，係啦。咁啊下面有 QR code 呢邊係啦，OK。咁就做啲咩要介紹啊？等 Sir。食錄呢個製作坊，仲有一個製作坊活動啊！哇，仲有喎，桌遊小大人喎，係啊，呢個活動咧就係阿陳 Sir 嘅都係啦，報呢個班超音鼠就可以早啲報，呢個係陳 Sir 特別優惠係啦，OK， 陳 Sir 嘅特別優待俾大家係啦，如果報呢個班咧就可以一齊參加啦。咁咧因為咧我哋都學下點樣玩桌遊啦。其實陳 Sir 最近有個計劃，就係想邀請啲小朋友嘅義工，唔知有冇小朋友義工肯幫手咧？係啦，我哋嚟緊咧就想邀請你哋咧去幫手，我哋一齊去做一啲我哋社區入邊嘅活動咁樣，咁就去唔同嘅社區啦，去做下啲可能地區嘅宣傳啊、探訪啊，同埋關心下身邊嘅唔同嘅人啊咁樣。咁就如果有小朋友想培養下責任感咧，咁我哋又可以一齊去玩下啦咁樣，係啦，咁啊係啦咁樣咯。好啦，基本上我都介紹到七七八八咯，係咪？等 Sir。咁啊，如果係嘅話，嗱，仲有一個，睇下幾多頁先，都要介紹下先，係啦。但我記得咧呢個活動咧都已經接近滿額㗎啦，已經係啦。咁我哋咧嚟緊咧就會2月28號啦，就會去呢個綠在區嗰度啦。咁我做一啲手工肥皂製作坊，係做啲咩啊？等 Sir。將啲環保嘅物料去製作出嚟咁樣咯，手工。咁又唔係，今次我哋係用一啲我哋叫做綠色啲嘅一啲材料，係啦，咁啊對環境冇咁多傷害啦，保質自然啲，係啦，自然啲嘅又唔會對皮膚咁大嘅叫好多化學物啦咁樣，咁啊做一啲我哋手工肥皂嘅一啲製作坊，係啦，咁啊小朋友有興趣嘅快啲報名啦，係啦，因為我記得好似都名額都唔係剩得好多咋呢個，係啦。好受歡迎啊！一出嚟大家就踴躍報名，係啦。咁啊，最後啦，咁我有啲活動我都仲有好錯活動咧，唔好意思啊，已經滿額啦，係啦。所以咧呢個就可能下次早啲同大家宣傳嘅時候啊，就話俾大家知啦。咁啊係啦，仲有我哋仲有今晚加送嗰個計劃嘅。其實咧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申請一啲可能短期嘅食物物資啦，咁我哋其實咧今晚加送計劃咧。就安排咗一啲，即係我哋聯絡咗呢個葉志成慈善基金啦，咁佢哋就會提供咗一啲我哋嘅一啲加送嘅送包俾大家去領取嘅，咁啊當然係急凍㗎啦咁樣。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快啲掃 QR code申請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會逢星期三就會派發俾大家，咁啊加送咁樣。咁我都知佢哋定時會送啲湯包俾我哋添。上次啲家長都話啲湯包幾好飲嘅，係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咧，就快啲報名啦。咁啊，呢個名額有限啦，係啦。咁另外咧都係同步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個我哋叫食物包啦，係啦。唔知大家有冇咧？可能有屋企啦，會想申請咁樣嘅，係啦。咁睇下先，我整翻個牌先，有啲複雜。OK， 等，搞掂。再高啲
好，嚟緊食物包申請係啦，咁啊一啲我哋低收入嘅家庭啦，咁啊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咁就可以遞交我哋嘅申請。咁我經我哋嘅社工同事審核咗之後咧，我哋就會聯絡大家去做翻個上門派發啦，同埋咧現場領取嘅，係啦。咁啊呢個記得如果有需要咧，即可以問我哋申請啦。咁我哋每個月有定期會聯絡大家去做翻個派發啦，咁樣。阿鄧生你係咪都去咗上門啊？係啊，最近多唔多去上門啊？OK 啦，都 OK 係嘛？係啊係。嗱，因為阿鄧 Sir 咧最近咧就陪阿陳 Sir 咧就去咗唔同嘅社區啦，咁去做一啲上門探訪嘅服務啦，咁樣。咁大家如果行過路過見到阿鄧 Sir 同佢 say 個 hi 啦，我係黃絲嘅會員嚟㗎，咁樣跟住係啦，睇下鄧 Sir 會俾翻啲獎品你，會唔會啊？會啊。不過鄧 Sir 咧就做主要負責長者嗰邊多啲嘅，係啦。所以如果大家身邊有啲長者嘅會員係啦，或者長者或者去屋企附近有啲隱蔽啲嘅長者啊，或者一啲即係屋企附近有啲需要關注嘅長者都可以歡迎轉介過嚟俾我哋，我哋有啲中心嘅活動啊，服務可以俾翻佢哋咁樣咯，係啦，咁就有咩就揾我哋中心職員或者多謝社工都 OK 嘅，係啦。係啦，不過時間就唔係好多啦，咁我哋另外仲有好多個長者活動，我就冇介紹俾大家啦，係啦。不過嚟緊咧新年咧，我哋有啲活動咧都係俾翻長者嘅，咁啊包括咧可能新春團拜啊、製作新年嘅裝飾啊，同埋呢個長者嘅義展服務啊咁樣。咁啊最重要就係我哋仲有個係咩啊？我哋好似記得做個盲盒活動冇講到係嘛？有個家庭定係小朋友新年冇錯啦，新年我記得做個盲盒活動，等我揾翻出嚟先。小朋友嘅小朋友係啦，新年盲盒活動喺邊度咧？上面應該兒童嗰度。兒童嘅咩？睇下先啊，兒童唔緊要，我暫時見唔到，係啦。不過咧，遲啲我哋就同大家宣傳嘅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會嗱，記得大家除咗留意我哋嘅會員 Apps，我哋會定期喺上面公佈好多唔同嘅活動資訊之外，我哋都會喺微信嗰度同步會推出嚟俾大家嘅，係啦。大家見到入邊咧，可能有好多唔同小冊子啊嗰啲咧，記得就可以撳一撳掣申請啦。OK，係啦。咁我入翻會員嗰度啦，咁我會員入邊咧，跟住就會撳翻申請嗰度就 OK 噶啦，好冇？咁啊，今日就差唔多啦，我哋都去到呢度啦。OK，嗱咁啊，最尾抽獎環節係啦。咁我哋直播都會留檔嘅，係啦。咁大家憑住呢個我哋嘅叫做留檔嘅位置啦，即係我哋最尾撳翻 YouTube 嗰度係啦，去翻留言嘅時候咧，嗱，今次嘅題目就係我身邊呢位先生，佢叫咩名咧？係啦，只要答到佢個名，然之後喺個留言區嗰度話我要抽獎，係啦，個答案係哥哥，係啦，咁我就會將你哋拉，下次我哋直播嘅時候就會抽獎噶啦。OK， 今期咧我見到 Candy 姐姐咧加咗料俾我哋，加咗料，除咗上期有啲冇仲未抽出去嘅禮物4份禮物之外，仲有一份新嘅。屁屁偵探記憶翻落，係啦 ，OK， 我超想要，我都好想玩，係啦。咦，我見到有人留言想抽獎係咪？嗱，抽獎唔緊要，你哋唔喺呢度留言啊，我哋陣間咧會有個檔案嘅，我哋會發送喺微信嗰度啦，咁大家記得回覆翻就得啦。嗱，記得大家回覆嘅時候，記得我會睇翻大家嘅順序啦，係啦，咁啊，我哋會根據你嘅順序睇下我抽翻獎啦，咁樣。係啦，咁啊，好彩嘅，咁我哋就下次我哋直播嘅時候咧，就會同大家去公佈你哋我哋即場現場即刻抽啦，係啦 ，OK， 好冇？咁啊，大家經過立 book 之後咧，都應該知道我哋嘅抽獎其實會有唔同嘅禮物㗎，係啦，咁啊，大家記得多啲留意我哋嘅直播啦。咁另外咧，我哋中心咧，我哋 keep 住都會喺微信啊，同埋我哋會員咧 keep 住有唔同嘅資訊出現，咁大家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呢個頻道，多謝大家，係啦，咁啊，我哋下次再見，下次係幾時啊？睇下先，下次係好似2月幾啊？睇下先，下次我哋嘅直播時間係，OK， 下次我哋2月9號下晝3點到3點半。係啦，我哋預咗大家啦 ，OK， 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